Hello，歡迎嚟到艾水泡麵，我係艾水黑。咁今日咧，我係想分享一本我睇過嘅書嘅。呢本書好特別嘅喎，佢係一個前海豹特工隊嘅指揮官啦嚟編寫呢本書嘅。咁咧詳細嘅內容咧，咁我就唔多講啦，因為我哋希望我本書咧喺3分鐘之內啦，令到大家明白本書啦，同埋我一啲嘅我放入去一啲嘅方法，即係譬如一啲點樣用翻呢本書啊，喺日常生活裏邊啊，我盡量可以速度快少少，俾個概念大家。咁所有資訊咧，呢本書嘅內容咧都擺喺我哋下邊嘅資訊欄裏邊噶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望一望就見到噶啦。好啦，我想講下呢本書咧，其實係唔係真係咁空泛呢？即係講一啲表面嘅嘢啊，其實都係啲書嚟嘅啫。基本上學到啲乜嘢啊，係咪？但係我又睇落去，佢真係唔係嘅。佢具備一啲嘅領導能力。如果你識用嗰啲軍事嘅方法嘅時候咧，用翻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可以變成我啲日常生活嘅戰術嚟嘅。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要做一啲決定啦，甚至乎可能你會做一啲帶領嘅小組嘅重要人物啦，又或者單純只係想喂，我都想攞本書嚟傍下身啫啲資訊。咁呢本書咧真係幫到你嘅，我就覺得。咁我就直接單刀直入本書啦。咁我呢本書嘅核心嘅概念一咧，就係一啲嘅極端責任同埋生活嘅應用嚟嘅。咁其實係咩意思咧？簡單嚟講就係話，所有事情都要由你負責任。係啊，真係你自己負責任噶。好簡單，好簡單，好簡單。你想象一下，你同你朋友約定去行山，咁你嘅結果咧，你係負責路線嘅。咁咧，你就因為又冇預計天氣啦，咁令到大家好似一隻落湯雞啊，即係嗰啲即係濕晒全身嗰啲嘅時候咧，咁你喺呢個時候你就話，最衰嗰個天氣啦，手機又唔好啦，咁但係喺呢個概念裏邊，極端責任就講俾你聽啦，錯啦，個責任係你啊，因為你提前冇做好一啲嘅政策嘅改變，包括乜嘢啊？一啲有變數嘅嘢咯。例如我哋喺職場上邊都係講翻啦。例如啲咩呢？當你有一啲嘅提案或者一啲嘅錯誤嘅時候，通常一個平平庸庸嘅領導者就會責怪你嘅下屬。乜你做得咁差㗎？乜你做得咁唔好㗎？又怪呢個資源不足啦。但係相反嚟講，一個優秀咩叫優秀咧？即係個好叻嘅一個領導者就話：係唔好意思，呢個係我嘅錯啊，係我做得不足啊，係我嘅資源拿捏得唔好，係我時間掌握得唔好啊。原來咁即係簡單啲講啦。當你願意係承擔呢個責任嘅時候，你就變成一個真真正正可以改變力量嘅人啦。咁即係話喺錯誤之中揾翻一啲你啱嘅方向，就唔會責怪所有嘢啦，係你自己問題咯。本書嘅第二部分嘅概念係領導者嘅二次元策略戰術，即係我哋叫做咩呢？領導者啊，即係可能係你哋或者係我啦，究竟識唔識分呢個是非黑白啦？喺中間裏邊兩邊裏邊揾到一啲平衡。其實咧，書裏邊有講嘅，你必須要果斷同埋願意聆聽。我諗周邊嘅人啦，聽周邊嘅事啦。但係除咗呢個你願意聽之餘，你都必須要遵守一啲要求。譬如你已經有一啲規劃，有一啲嘅要求嘅時候，你必須要執行嘅。但係同一時間，你都要有同理心。咩叫同理心咧？即係話，如果你睇翻你係主管啫，當係下屬嘅時候，又點樣處理呢一件事咧？你都必須要係問下自己點樣處理嘅。好啦，我都會講翻啲生活嘅例子嘅。例如你正籌備一個家庭旅遊，聽清楚啲啊，係家庭旅遊。咁首先我哋要分咗策略同埋戰術嘅。哇，咁誇張嘅，又點解要分呢兩樣嘢噶？係啊，真係需要嘅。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全家人玩得開心，但係你又要喺預算裏邊，譬如你嗰個錢啦，你嗰個行程時間啦，你都安排得比較有一個大嘅方向嘅。
咁戰術啦，喂，咩叫戰術啊？乜要打仗咩？唔係，咁我哋必須有好似一啲打仗咧有步驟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做呢一個嘅例子咧都有步驟噶喎。咁啊，例如啲咩咧？喂，邊個負責訂機票啊？邊個負責揾酒店啊？邊個規劃每一日行程啊？都要好仔細列出嚟嘅。你幻想下，如果你過分獨斷，即係欠缺呢個二次元性啦嚇，可能你訂咗一個你家人同埋你朋友真係唔中意去一個旅程嘅時候呢，咁就問題大啦，玩都玩得唔開心。但係你如果又太過隨和，即係太過所謂嘅求其啦，最後呢，一定有人唔滿意嘅。所以咧喺我哋書裏邊，即係我哋分咗就係話策略，明確嘅策略，用咩戰術去執行。咁我哋要保持兩邊嘅平衡啦。簡單啲講，你可以果斷決定某一啲地方嘅，咁呢個屬於呢個策略啦。但係你都係同時聆聽你嘅家人或者朋友嘅活動嘅偏好，咁呢個就係戰術嗰個調整啦。哇！聽到呢度係咪成本書好正呢？學到好多嘢呢？其實係啊，可以將裏邊嘅內容演變到你哋日常生活裏邊用得到嘅。咁係我希望將一本書濃縮咗之後呢，俾大家一個資訊。好，嚟個小總結先。呢本書我覺得啦，教識我一件事，領導力唔係一個職位，即係呢個唔係一個職位嚟嘅，而係一個心態同行為嘅表現。咁當然啦，睇下你做緊咩角色啦。咁你可以話佢係一個帶領一個嘅團隊嘅領袖啦，亦都係一個家庭啦，甚至乎係管理你自己生活嘅一個模式都可以嘅。最後，如果你真係想停止抱怨，記住啊，係停止抱怨，開始掌管你人生嘅時候咧，我強烈你試下睇下呢本書嘅內容，係啦，你會更加明白你乜嘢啊？你唔需要等人哋俾你一個嘅，好似一個我哋俗啲講一個叫做咩銜頭啊，即係話係你咩職位啊，咩 CEO 啊咁樣，即係點啊？你可以叫自己係一個 CEO 咯，咁即係點啊？你可以隨時可以改變你自己嘅為一個領導者。好，如果歡喜呢條片嘅時候，你可以 comment 啦、share 啦同埋 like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喎。艾瑞克泡麵，拜拜。